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嚟講下呢個 liquidity 相關嘅話題啦。咁 liquidity 咧，通常我估大多數人聽翻嚟咧都係 ICT 嗰邊聽翻嚟個 liquidity sweep 啊嘛，係咪？咁即係 ICT 嘅角度嚟睇咧，多數咧將 liquidity 係當做係一個高點或者低點嘅一個 pool 啦，咁就係俾個價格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可以叫做獵取到個流動性啊嘛。Liquidity sweep 就係獵取個流動性啊嘛。咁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嗰啲大 order 點樣入個市場啊。喺 ICT 嘅角度就係 assume 嗰個呢一個價格嘅底下或者 above 有一個好多 order 嘅地方，跟住呢啲大 order 咧就係追住呢一啲 order 去入市，跟住咧就賺錢嘅。咁但係咧，即係呢個 ICT 嘅解釋咧，佢有佢嘅好處，係簡化咗好多嘢嘅。咁但係咧，即係你都知啦，liquidity sweep 唔係次次都得噶嘛。有陣時 liquidity sweep 係假嘅，有陣時係真嘅。咁究竟點樣可以去分辨到究竟佢係真定係假咧？咁其實咧，我係想帶出一樣嘢，就係話你哋應該要睇呢一個 liquidity 咧，唔好當佢係一個 pool，你要當佢係一場戰爭，就係買家同埋賣家 buyer sellers 佢哋打緊一場仗。咁結果邊一個勝出，個價格咪向邊一邊行咯。咁所以你哋即係我哋唔應該其實 assume 佢嗰個位係一定會入到市，一定會贏。我哋應該係睇，我哋應該係觀望呢一場戰爭究竟邊一個贏啦。我哋再去做下一步嘅決定。咁咧喺 liquidity 嘅即係講 liquidity 相關嘅嘢咧，我哋會有兩邊啦。一邊就係主動方，一邊就係被動方啦。主動方係咩啊？就係你直接去 hit 個 market order 嘅，即係我哋平時我哋啲 retail trader 通常入市，大多數人都會選擇 market order 啦，就係直接撳，跟住就直接 fill 啦。咁咧，另外一邊究竟我哋 fill 嘅時候有邊一個去接我哋張 order 咧？咁其實咧就係被動方啦 ，passive 噶啦。咁論翻去 ICT 講嗰個 liquidity pool 咧，其實嗰個 pool 咧就係一大堆 passive 嘅。佢之前有更加仔細咁講，嗰個 pool 咧其實係一堆 stop order 啊嘛。stop 其實都算係某一種被動，因為你就係擺咗個價格喺嗰度唔喐佢，咁等個價格 hit 咗佢嘅時候，佢先會成交。咁但係呢一啲 stop 嘅 order 咧，其實佢冇真正流入到去個市場入邊住嘅，佢淨係喺個券商嗰一邊擺咗喺度。咁當個 price hit 咗嗰個位啦，嗰個 order 先會由券商發送到去個市場上面。咁其實咧，同我哋而家講嘅 passive 咧係有少少唔同嘅。我哋講緊嘅 passive 咧係真係 limit order 已經 place 咗喺個 book 嗰度，係等緊俾人哋，等緊俾我哋呢一啲 market order 啦，去 hit 去成交。OK，咁咧，所以咧，其實 aggressive 呢一邊咧，aggressive 呢一邊咧，其實係製造緊一個迫切性啦、急迫性啦。即係咩啊？即係我哋 market order 呢一班人係真正 move 緊個 move 緊個 price up and down 嘅人，而呢一邊咧就係 provide 緊一個 liquidity， 係消耗緊嘅俾人。即係你擺咗喺度，你有5張，咁只要有5個主動方嘅人入咗嚟，就會消耗我哋呢一邊 passive 嘅單子。咁當嗰個格冇晒 passive 噶啦，咁個 price 咪會 up， 即係 moves 上一格咯，咁個 price 咪會喐咯。呢個就係點解個 price 會喐啦，就係因為我哋呢一邊 market order 製造一個急切性，而消耗晒啦，
嗰個價格已經冇晒被動方喺度啦，咁我哋咪要消耗上一格或者下一格嘅單咯。咁呢個就係真係 liquidity 嘅 concept 啦。OK，咁我啱啱都講過一次咯，ICT 嘅定義咩係流動性啊？就係喺高點上方或者低點下方嗰啲掛住喺度嘅停損單，即係掛喺度嘅 stop order。咁但係喺 order flow 嘅 definition 咧，就係話流動性其實係任何願意喺某個價格成交嘅掛單啦，無論係 aggressive 又好 passive 又好，咁即係每一個都係相對噶嘛。你有 bid 就有 ask，有 ask 就有 bid，咁一定係有賣先成交到噶嘛。你得買冇人賣俾你，咁咪成交唔到，你咪喺度齋等咯。咁所以 liquidity 嘅定義咧，就係你總之你 place 咗個 order，無論係 market order、limit order 都好，你 place 你就係提供流動性嘅人。咁咧，我哋要做嘅嘢咧，唔再停留喺揾個 liquidity 喺邊啦，唔再停留喺呢一邊啦。我哋唔應該停留喺呢一邊，我哋應該係揾邊一個消耗緊佢啊？消耗即係咩啊？即係主動啦，market order 啦，邊個消耗緊佢啊？佢有冇將佢食晒咧？有冇將佢 consume 晒咧？咁好簡單嘅，你 consume 得晒，即係主動贏啦。咁你咪跟住主動嗰班人去做咯。咁如果佢食唔晒，即係點啊？passive 嗰班人太強啦，太大嚿啦，呢一邊食唔晒，飽得滯，滯死咗。咁咪即係 passive 呢班人 hold 得住個價，咁咪有機會係 consolidate 又好 reversal 又好，係咪？咁呢個就係打緊仗咯，就係話主動、被動邊一邊贏，個價咪向邊一邊走咯。OK，咁而家我哋就要真係講下究竟個價格點樣喐咧？啱啱講過個價格就係 market order 食晒、消耗晒啲被動嘅 order 啦、limit order 啦，咁個 price 會 move 啦。咁但係我哋真係去到圖表度睇啦，究竟係發生緊啲咩事咯？點樣睇得出究竟邊一邊贏呢？係咪？我哋要睇主動或者被動邊一邊贏啊嘛。咁我哋有三個情景啦，算係三個情景。咁第一個就係講緊 aggressive 贏啦，就係話 market 不斷食晒啲掛喺度嘅 limit order 啦，咁佢清空晒啦，咁佢咪真係喐咯，係咪？即係好似你個價，即係個市係 bullish 嘅，跟住咧就不停買 market order 不停買，不停 move 緊 price 啊。咁去到某個價位，可能係每100嘅，即係好似我哋平時睇個26,100、26,200呢啲位，咪就係一個心理嘅resistance 咯。咁喺呢一個位，究竟佢食唔食得晒啲被動嘅掛單？嗰個位好多被動掛單，咁咪通常都咁食唔食得晒咧？食得晒，咁佢咪繼續 move up 咯，100、200、300咁樣 move 咯。咁我哋要睇嘅就係 delta 有冇 imbalance 啦。如果我哋睇翻 order flow 嘅信號嘅話，就 delta 有冇 imbalance 啦。delta 即係咩啊？delta 我哋睇緊volume delta 啦，就係話究竟我哋買 buyers 嘅 volume 究竟足唔足以製造到一個 imbalance 去到 move 個 price 咧？即係簡單啲嚟講，delta 就係話而家夠唔夠多 buyers 啊？我哋夠唔夠多 support 去繼續 move 個 price 上去啊？OK，咁呢個 partial absorption 咧就係話佢 absorb 咗一半，忽然間冇 limit order 入嚟，又冇 market order 入嚟，兩邊都冇人想做嘢，咁個 price 咪會停咗喺度咯。即係好似冇人做嘢，咁個 price 咪自然就係喺度浮動嘅啫嘛，即係1蚊2蚊咁樣浮動啦。呢個位就係我哋完全唔想見到，因為通常呢個時候咧輸最多錢嘅。
因為你唔知道究竟上定落啊嘛，跟住不停喺度做，跟住就不停喺度俾人洗，不停俾人喺度洗。係咁，第三個情景啦，就係被動惡性 limit 嗰邊嘅，咁就係話你被動嘅單夠大啦，你冇俾人打穿到 limit order，你有200張，跟住咧 market order 上，去到200張嗰個價位嘅時候，佢淨係食到50張，跟住就冇力啦，冇晒 market order，冇晒 buyers，跟住咧個價咧，咁其實呢個位你淨係要少少 sellers 都可以帶翻個價落翻去噶嘛，係咪？咁 delta 咧就會持續累積，但係價格停滯，即係你去到上面個位，limit order 不停 place，跟住咧個 buyers 嘅 market order 咧就不停 hit 啦，咁會食，咁呢個時候 delta 會不停上咯，因為不停有 buy order 入嚟啊嘛，不停喺度 hit 緊啊嘛，咁啊 delta 咪不停上，但係價格停咗喺度，因為 limit order 不停喺度吸啊嘛。咁停咗喺200蚊咁樣，停咗喺度，咁你就會見到個 delta 不停上，又上一格，又上一格，就係 price 停咗200蚊呢個位，咁咪就係你可以大概都知道，其實被動呢一邊係比較佔優勢，係咪？係啦，咁我哋就可以睇下 footprint 有咩信號咧，可能就係 high volume 就係冇 movement 啦，係咪？咁 delta diverge 啊。即係 delta 不停向住一邊行，但個 price 冇喐過咁樣。咁我哋喺 chart 上面真係要睇到啲咩重點咧？我哋揾到啲咩重點咧？OK，咁我哋有2個好重要嘅工具啦，一個就係 footprint 啦，或者 bid-ask 嘅 chart 啦，一個就係 cumulative delta 啦。咁如果大家係仲喺 ICT 嘅階段，未諗住完全轉去睇好多 order flow 嘅 data 咧，我就會建議大家即係 focus 喺呢個 cumulative delta 度先嘅。咁但係呢一邊都可以大概知道下係咩嚟噶。咁 footprint 咧，我哋可以睇2樣嘢喺 liquidity sweep 嗰個位置，即係大家想睇 liquidity sweep 個位置嘅時候，我哋應該要 spot 到啲咩咧？咁第一就係失衡。imbalance 就係話某一邊嘅量好明顯大過另外一邊。咁第二啦，就係俾人吸收咗啦，係同一個價位不停咁樣有單俾人吸收。咁我哋睇下啲例子。咁呢一個係一個imbalance 嘅例子。咁其實 imbalance 冇乜嘢好睇嘅，我覺得 imbalance 佢就係一支。大家都會見到就係一支好大支嘅 candle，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好多呢啲紅色嘅咧，就係對比上一個上一個價位，即係對家係2倍嘅 volume，我哋就會紅色嘅數字啦。咁我哋見到其實呢一個位咧都頗多紅色嘅，咁所以呢度見到啦，你見到200幾張，你就知道其實呢一個位就係一個好強勁嘅 continuation imbalance 呢一個位。咁同埋你下面都可以見到冇乜 buyers 擺翻上去啦，咁 keep 住係有少少嘅 sellers 落去。咁呢個就係一個 continuation 嘅例子啦。咁另外一邊咧 absorption 咧。就係好似見到呢個咁樣，咁呢度咧，你見到呢一個價位咧，同一個價位喺呢度，即係，冇得畫畫嘅，呢度要等噶，算咯。咁就係你見到呢度見唔見到1、2、3、4、5、6，同一個價位，差唔多同一個價位嚟噶，2蚊內啊，2蚊內不停有大嘅 buyer 入嚟，但係個 price 有冇 move 上去啊？冇。咁呢個位係咩咧？就係 absorption 啦。咁大家就可以見到咧，佢之後咧呢度啦，啱個4支啦，absorb 之後咧就會 follow 一個好勁嘅 sellers 啦。呢邊其實都有啦，呢個 sellers 啊，imbalance 呢個位你見到好明顯大過右邊嘅呢一契嘢。
係咪？咁呢個就係 absorption 嘅例子啦，就係佢俾人 absorb 咗，跟住咧 follow 咧就會有冇乜 bias，冇乜繼續去做呢一個 buy up 嘅動作，跟住反而另外一邊咧就有翻多啲主動咯，咁個價好自然就會落去啦。咁呢個就係 footprint 嘅例子啦。咁另外一邊 cumulative delta 咧就比較直白啲嘅，咁我哋可以睇 follow 先啦，即係 align with price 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健康嘅主動性啦，我哋可以見到佢係即係冇乜嘢可以擔心噶啦。咁好似呢度咁樣啦，落去個 price 係落緊去，跟住 cumulative delta 咧，cumulative volume delta 我哋用呢個，咁咧你見到佢係一個好明顯嘅 downtrend 噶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健康嘅 signal 啦，就話俾你聽，哦呢個 downtrend 係 sellers 就係 sell 緊落去，個 price 都 sell 緊落去，咁呢個就係算係 align with 我哋嘅分析，就係話哦呢個係一個 bearish trend，而且係冇乜對家嘅抗衡嘅。咁呢個又係第二個啦，呢個就係一個 buy 嘅例子啦，就係話哦上去呢個位呢度去到呢度，咁樣可以見到有呢度上到去呢度，去到呢個位都仲係一個好 clean 嘅 buy up 嘅分析。咁去到呢個位咧，就會見到 cumulative delta 咧就已經開始有少少震盪，冇創過 higher high 啦。咁呢個位就要知道我哋要小心啲，唔好做咩傻事啦。呢個 range。咁仲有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啦，另外一個例子就係 diverging 啦，即係話 delta 同價格係唔同嘅，可能 delta 創咗 high， 但係個 price 冇創到 high 喎，即係證明 buyer 好落力買，但係個價唔上，俾人吸收緊。好似呢個咁樣啦，呢個係一個 sell 嘅例子，seller 嘅例子，咁就係話你見到呢一度好明顯係創咗一個 lower low 噶啦，cumulative volume delta 呢個位呢度對翻落去啊嘛，但係個價有冇落去啊？冇，即係話 sellers 好落力落，但係俾人吸收晒，咁你就可以期待啲咩啊？哦，有人要買上去啦，呢度就係爆上去啦，呢個位應該有新聞咁樣嘅嘢啦。咁但係呢個係一個例子啦。呢個第二張圖啦，就係話好似呢個咁樣，你見到佢呢個位咧 sellers 不停落力咁樣 sell 落去啦，咁但係個價有冇落去啊？呢個位同呢個位，呢一對就睇呢個位啦，呢度啦，係咪好明顯低咗好多？但係 price 有冇低過呢度先？冇啊嘛，keep 住喺上面噶嘛個 price，咁所以我哋可以知道哦，有機會呢一個 trend 我哋要做一個 bullish， 可能會食到少少同理啦，咁樣呢個就係 divergence 嘅例子。哦，仲有第三個例子，咁好似呢度咁樣啦，其實呢度可以睇到啦，price 係冇 high 去到呢度呢一支對翻落嚟，但係 cumulative volume delta 上咗去，咁即係 buyers 不停咁樣 buy 到上高過呢度啦。suppose 個 volume，suppose 個價格應該要高過呢個位嘅，呢度呢係呢一支啦。咁但係佢冇喎，佢仲係低過呢個 price，咁即係話 buyers 嘅力量冇推到上去喎，有個 divergence 喎，咁我哋就可以 expect 係一個 downtrend 嘅 movement 啦，繼續有一個，呢度就係繼續 downtrend 啦。呢度係一個好微小嘅分別，但係就係一啲好微小嘅信號嘅睇下就可以知道究竟跟住落嚟發生啲咩呢？ OK， 呢個係呢個係下一個。咁我哋就係睇翻啲 live 嘅 chart 嘅 examples 啦，就係話究竟邊一啲咧係真係突破高點，邊一啲係假嘅突破咧，係一啲 absorption 嘅 trap 咧。
咁呢個真突破高點咧就冇乜嘢好解釋嘅，大家都即係見到啦。呢個位就係好好大支，跟住有好多對比翻上一個 price，即係對價係大2倍嘅。咁不停有，你見到右邊係冇乜綠色嘅呢個就係執步對面啦，Buyers 係冇乜嘅啦，一個咯，27呢個一個。但係 Sellers 呢邊咧，不停有紅色，不停有紅色，就係話俾你聽，哦，我就係勁過對面噶啦，我勁過對面2倍，不停勁過對面2倍。咁呢個位佢就係話俾你聽咩？我力量勁咯，我打仗我啲力量就係勁過對面。咁佢好明顯就係會 sell 落去啦，會打穿到啦。咁呢一邊咧，假突破咧就係呢個。即係好似咧，你呢邊見到佢哋都係好勁噶，力量好強噶，好強噶，都係仲係好強噶，仲係好強。咁但係佢哋有冇一個 continuation 呢？去到呢一支 candle，我哋呢一支 candle 應該要睇得出噶啦，就係話如果 buyers 呢一邊少，而 sellers 繼續多，繼續多，繼續多，你唔好見到呢一邊係冇乜力嘅。其實呢一支都見到啲少少嘅唔對路噶啦，就係話哦，點解呢一度咁多 sellers 冇乜 buyers，即係對比下多啲噶嘛呢一邊？點解個 price 會俾人推返上去喺呢一度 close 咧？就係話呢一度啲 sellers 個力開始有少少唔夠啦。咁呢個我哋唔應該做任何嘅 trade，唔應該睇埋呢一支。咁呢一支係咩啊？呢一度個力開始冇乜啦，冇乜啦，開始平均翻啦呢個位，跟住個 price 收上喺呢度，即係證明 buyers 開始有力啦。咁呢度再睇啦，冇力 sellers 冇力 sellers 冇力 buyers 上面開始發力，你就可以見到呢一邊 sellers 係冇力啦 buyers 一下就推咗上去啦。所以呢個位就係一個 absorption 嘅例子咧，就係話哦，佢落去有力啊，但係 buyers 呢一邊都有力。跟住呢一度落咗去，但係收唔到落去，推返上去，呢個係第一個 signal 啦。第二個 signal 就係話，我點解呢一邊冇乜力啦，seller 直接係跟住收上去，即係 buyers 可以推返上去啦。咁呢一邊又係 seller 冇乜力，呢個 seller 冇乜力，呢個 signal 咧好重要。我見到呢個 absorption 究竟成唔成功？呢個係下一個。係啦，咁我哋就可以見到咧，假突破有冇 absorption 啦？Delta 好似啱啱咁樣，有冇衝高度啊？但係冇乜點喐。咁呢個都係 absorption 嘅例子。咁咧，我哋呢一個 section 講完之後咧，我哋係要開始轉換。究竟唔好再睇係邊度，你可以 plan 定，你可以 mark 低係邊一度。但係你要睇嘅嘢多咗啦，你唔應該淨係睇liquidity sweep 完之後有冇一個 5-minute candle confirm 呢一個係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啊？我哋點解唔 precise 一啲？我哋睇一睇究竟嗰個價格發生咗啲咩事，可唔可以直接入場咧？你咪可以慳翻個，即係可能你用翻 1 minute 嘅 footprint candle，你咪可以 confirm，咁咪慳翻個4分鐘。可能已經 move 咗成40點50點咁樣，係咪我可以賺埋個40點50點咯？呢個就係其實40點50點你拉翻勻，可能其實已經 improve 咗你嘅 RR，可能成0.7、0.8咁樣噶啦，其實好多噶啦，計翻平均。咁我哋好似睇翻一個真實啲嘅例子。咁就係呢一個啦。咁好似呢一啲位置嗱，我哋要 mark 低 Asia low，OK，就好似 ICT 嘅 concept，我哋 mark 低 Asia low。我哋就要睇liquidity sweep 好似要 liquidity sweep。咁呢個位佢冇掂到，但係發生咗啲咩事咧？究竟佢有陣時係咪 SMT 咧？係咪冇掂到我上翻去咧？咁定係點咧？就我哋可以睇。咁第一樣嘢我哋睇咩啊？一樣嘢我哋睇 volume 先。volume 有冇 agree 啊？
volume seller 嘅 volume 好似 agree 喎，一直 keep 住咁 high。buyers 嘅 volume 反而唔 agree 我哋喎，buyers 冇推返上去，我哋唔夠 volume，不停跌，不停跌，不停跌。咁呢個位第一個 signal 就係話buyers 嘅 volume 唔夠 confirm 我哋係一個liquidity sweep 嘅 signal 啦。咁第二個我哋睇咩啊？睇 CVD， 呢度都係一個 CVD。我哋可以睇啦，已經係一個好 bearish 噶啦，頭四支係一個勁 bearish 嘅，跟住咧去到呢一度推兩支上去，跳埋啲 volume delta 推兩支，但係有冇上到去先？冇，即係佢 keep 住一個 bearish 嘅 signal 啦。咁我哋又可以加多一個 bearish 嘅 confirmation，就係話cumulative volume delta 都唔足以 support 到我哋嘅反轉 reversal。跟住第三，我哋就去睇第一個 sweep 嘅 candle 啦。咁呢個位咧，我哋見到向下、向下、向下。呢張圖就係啱啱我哋睇嘅呢一個位置，呢一度嘅位置。我哋可以睇啦，sellers 有冇落，個量夠唔夠？sellers 喺呢個位唔夠量，唔夠量，咁我哋就唔會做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因為 sellers 唔夠量啦。第一個 breakout 唔會做啦。咁第二個我哋做唔做 reversal 啊？我哋可以睇啦。咁其實我哋啱啱喺呢一幅圖就見到 reversal 咧都係唔足以 buyers 嘅 volume 唔 support 啦，CVD 唔 support 啦。咁我哋睇翻呢一邊實唔 support 到咧 buyers 嘅量夠唔夠咧？咁其實我哋都見唔到一個好厚嘅 buyers 嘅 order 係 indicate 佢係一個會上去 reversal 嘅情況。咁所以呢個位咧，我哋最好就係唔做任何嘅 trade，唔好做 trade。我哋呢個位繼續觀望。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個位其實 reversal 唔夠多 breakout，你又會中 stop loss。其實我哋唔做任何嘢咧係最好嘅。我哋睇呢一個，咁去到呢一個位真係掂到 liquidity 嘅位啦。究竟係一個 sweep 上去定係 breakout 咧？我哋首先睇 volume 夠唔夠，上翻去啦 volume， 但係其實呢兩支都唔係好足以證實到啲咩。呢一支就一定證實到啦。volume 落去，而 volume 有夠，唔係 price 落去 volume 有夠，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 CVD low low，OK，CVD 都證實咗呢一點。咁跟住第三樣嘢，個 breakout 嘅 footprint 係點咧？就係呢一支。嗱，你見到呢一邊，呢一度 sellers 嘅量好明顯大過 buyers 嘅量。第一點。第二點就係話呢一度 keep 住係有啊，keep 住係有 sellers 噶，keep 住係有 sellers 噶。咁但係呢一啲推返上去係一個唔好嘅 signal。但係呢一邊 buyers 有冇好多量咧？咁呢一邊可以繼續觀望啦。咁呢一邊就可以證實到，假嘅，冇乜嘅其實係。咁呢一邊 sellers 繼續做嘢啦，繼續跌，繼續跌，繼續跌。呢一邊其實都可以見到啊 ，candle 中間冇 bias 噶啦，落到去都係冇乜 bias 噶。咁就呢個位就可以 confirm 第三樣嘢 confirm 係一個 selling 嘅 confirmation，selling 嘅 continuation。呢個位就可以做一個 short 啦。咁呢個位，你就可以做一個 short。咁其實呢個位做 short 都唔錯，就算你等到 candle close 嘅話，都有一個唔錯嘅 RR。你就算擺到呢度，都起碼1.3幾咁樣。咁所以呢個位就係一個唔錯嘅 breakout trade 啦。就另外一個啦，呢一度又係 mark 咗個 London low 啦。
咁跟住呢個位，我哋究竟佢係一個 breakout 定係一個reversal 嘅 trade 咧？咁首先我哋睇 Volume 其實呢一支第一支最大量啦，第二支有冇增量呢？哦，有喎，少少。咁第二 Cumulative Volume Delta agree 咧 bearish 嘅，都係 bearish 嘅。咁實呢兩個位會唔會係一個 breakout trade 咧？喺嗰陣時我哋判斷會唔會係一個 breakout trade 咧？咁我哋睇埋一個 footprint chart 會唔會係一個 breakout 咧？咁呢一邊我哋可以見到啦，呢一個位 sellers 不停咁樣做嘢，但係 buyers 嘅量唔少可噶，其實好平均啊兩邊。咁我哋睇第二支啦，sellers 點解呢一度咁多，下面反而少咗少少咧？咁呢個位又要睇下啦，點解佢呢個佢哋嘅最多 volume 嘅反而喺上面唔喺下面咧？究竟下面有冇 keep 住有 support 咧？唔係 support，即係 sellers support 啦，即係有冇 sellers 有冇繼續意願去 sell 落去咧？第三我哋睇下呢一支，點解呢個位咁多量但係 close 翻上去？咁呢個位我哋又要睇一睇，哦，咩事啊？究竟咩事啊？咁呢個位我哋就可以見到啦，哇 sellers 全部好平均喎，buyers 都好平均喎，但係個 candle close 咗喺呢一度喎。呢個位有少少問題啦，有少少問題出現啦。點解呢個位 close 唔到落去？點解呢度就開始冇力？呢度 close 唔到落去，仲要俾人哋 close 翻上去咧？咁呢個位即係buyers有力反抗啦。你就可以睇埋呢一度，close 得唔錯啦，睇落去，但係冇量 ，sellers 冇量 ，buyers 有翻啲力量啦。咁呢個位可以知道。Footprint chart 就可以俾到一個最真實嘅情況。呢個位一定唔係做 breakout，個力量根本就唔夠。咁呢個位就可以救咗我哋一命啦，唔會做一個 breakout 啦，唔會掂你個 stop loss 啦。咁甚至乎呢一個位你見到呢一支 candle 已經係一個好強嘅 CVD 嘅承諾，就話俾你聽，buyers 真係有料到啦。同埋呢一支 volume 又高啦，咁我哋睇埋 footprint chart 咧，嚟睇下 footprint chart 先，17呢個位一樣嘅。嗱，sellers 已經冇乜料到噶啦，樓下 sellers 冇乜料到，buyers 反而有翻啲力量咯，有翻啲力水，呢一支都冇乜用，但係呢一度咧，我哋就可以差唔多 confirm。其實呢一支都可以 confirm 噶啦，呢一度都可以 confirm。咁呢一支完咗 close 完之後咧，其實我睇埋呢一度咧，呢一個位可以入場做一個 reversal 嘅 trade， 48分，咪睇翻48分嘅 CVD 係點啊？甚至乎係呢一啲 CVD 嘅 divergence 我哋都可以見到嘅。其實有陣時就係話，呢一個位啦，呢一支呢一度，同埋呢一度，呢一支已經穿咗呢一支嘅 high 啦，已經穿咗前一個 high，穿咗上去啦。咁但係呢一度嘅 delta 冇過到去，咁其實代表係啲咩？就係話 buyers 唔使啲咩力量，冇俾好多力量噶咋 ，price 已經自動彈翻上去啦。咁呢個時候就係有一個 confirmation 啦。咁而第二個 confirmation 就係咩啊？sellers 嘅量咧，其實係不停咁樣向下降 sellers 最高係不停咁樣向下降，其實不停
咁樣向下降啦。咁呢個第二個 sellers 嘅力量比較減弱咗嘅 signal 啦。我哋可以睇翻，其實呢一支 candle 咧，我啱呢一支 candle close 啊嘛，呢一支啊嘛，呢一支 candle close。嗱，你見到呢一支 sellers volume 咁少，第二支 buyers volume 高咧，其實呢個位咧都可以嘗試做一個 reversal 嘅 trade。咁就係捉到呢一個 reversal，就唔會，起碼我哋就算捉唔到呢個 reversal 嘅 trade，我哋起碼都唔會入到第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即係我哋有陣時做 liquidity sweep，我哋反翻向做咪就係做一個 breakout 嘅 trade 咯。咁呢個時候，如果我哋做個 breakout 嘅 trade，我哋咪俾人 stop loss 咗咯。咁但係我哋睇翻個 footprint chart，我哋發覺佢呢個位落到去冇力喎，冇力喎。咁你就唔好做一個，同埋呢一邊你見到 volume 都唔係好好嘅，就其實即係冇一個好明顯推高 volume，sellers 不停入嘅時候咧，我哋就唔應該做任何嘅 trade 咯。呢個時候都係咁樣，你見到其實冇乜嘢好睇，我哋全部啲 volume 根本就唔足以 confirm 我哋係一個 selling 嘅 trend 嘅話，我哋就唔好入去揀做任何嘅 trade 咯。係啦，咁我哋睇咗咁多例子啦，講咗咁多之後咧，其實最尾有3個重點想大家，就算記唔晒啲嘢啦，起碼都記住3個重點。咁第一樣嘢就係 liquidity 其實每一個 tick 都存在嘅，唔係淨係得高低點嘅啫。其實每一個地方都進行一個 war 嘅，所以我哋唔好淨係睇 liquidity pool，我哋應該睇每一個價格究竟發生啲咩事咧？邊個價格打緊仗打得好激烈咧？定係邊個價格其實已經有一個好明顯嘅主導性嘅時候，其實你已經可以直接入場咯，就唔使等到佢可以做啲咩 liquidity sweep 啊 breakout 啊嘅時候先至去做個 trade。其實早人哋少少賺，每一次都賺多人哋少少，其實都會賺。整體嚟講，其實可能高人哋成40-50%噶啦，已經有個 return。跟住第二個就係話價格點樣行呢？我哋要清楚價格究竟係點樣行。其實就係 market order，即係主動方，同埋 limit order 被動方，究竟喺呢一場 battle 入邊邊一個贏去決定嘅。主動方贏，價格就會不停咁樣向嗰個方向繼續進發啦，一條大車線個 trend 咁樣上。如果被動方贏，咁個價你首先就會見到個價格喺某一個位停咗喺度，好似撞到埲牆咁樣。嗰埲牆就係被動 limit order 不停喺度吸收，跟住冇力啦，架車自然就會褪翻落去。咁就係證明主動方輸咗，冇力繼續維持住個車線上嘅時候，咁咪好似一個 V 字咁樣褪翻落去咯。咁第三點就係話，你睇 footprint chart，你睇 delta，你就唔使再等candle close 再去決定究竟邊一個贏，究竟係 buyer 贏啦 seller 贏啦。你啱都見到噶，就算個 candle close downward，但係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其實 seller 係輸咗噶。佢 close downward 只不過係嗰一秒 close 嗰一秒 buyers 仲未出晒力去殺死個 sellers。咁但係我哋喺 footprint chart 咪可以見到咯，或者喺 delta 上面都可以見到噶。撞風牆，我哋可能有陣時會認為佢咁多次撞風牆 buyers 係咪有力啊？點解咁撞咁多次嘅？係咪會 break out 咧？咁但係我哋可以見到 delta 已經衝到勁高啦，buyers 已經俾咗勁多力啦。其實唔係少力咁樣出噶，buyers 俾咗勁多力，但係個 price 冇上到去，即係證明咩啊？buyers 真係搞唔掂啊，有機會。咁你就可以睇定啲，而唔係盲目咁樣入個 trade，跟住buyers 原來輸嘅，跟住就 hit stop loss 咁樣咯。咁呢啲就係呢一個 session，我希望
大家可以記得嘅嘢啦。咁仲有就係有啲咩問題，有啲咩嘢都歡迎 comment 嗰度提出。係啦，咁仲有啲咩你想我講、想我改，咁樣都可以講出嚟。咁我再整好啲成嚿嘢。OK，咁今日就係咁先，拜拜。